真係估唔到啊！喺呢個位置竟然48萬就可以買到一套2房啊，60萬就可以買3房，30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嘅港珠澳口岸，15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嘅山姆超市，而且成個樓盤全部都係現樓嘅狀態啊！咁同時小區嘅園林綠化呢都係比較舒適嘅，同埋仲有泳池嘅添啊！廢話就唔多講啦，先跟住阿 Sam 嘅鏡頭睇下我哋嘅航拍先，再跟住阿 Sam 上去睇下呢度嘅戶型有冇啱你心水嘅，走！好啦，咁而家 Sam 咧就嚟到咗實體樓上面啦，而家喺5棟呢度，咁而家喺10樓，咁而家賣緊嘅貨咧都係5棟嘅單位啦，啊，咁而家就先睇呢一套67平方嘅2房2廳2個衛生間，67平方喎，做到2個衛生間，我真係佩服佢呢個做法啊！跟住咧嚟參觀下，呢個就係陽台啦，啊，陽台嚟講咧都會比較闊落嘅。啊，咁望翻出去咧就係我哋小區嘅一個園林景觀啦，同埋而家賣緊嘅咧就係5棟啊嘛，咁我而家就係5棟嘅實體單位上面嘅，咁個樓間距咧會比較開闊啊，同埋望翻個園林景觀咧會比較舒服嘅啊，大家有興趣嘅可以嚟睇睇現場感受下，好嘛？嚟帶大家睇下呢2間房係點樣嘅，佢係2個都係套間嚟嘅啊，咁第一間房啊係一個套間。咁呢度咧就做咗個衛生間喺度，67平方啊！如果係一家2、3口人咧住咧，呢隻戶型係啱啱好嘅，啊一啲都唔怕浪費。嗱，呢邊就另外一間房，同埋衛生間。佢呢個戶型咧就係個廚房咧會比較細咯，啊廚房會比較細嘅。嗱，廚房個空間就唔大嘅，擺埋個冰箱咧。你話煮飯咧就最多1個人㗎咋，啊呢個就呢個戶型嘅缺點啦，同埋個客廳咧會比較短。如果買呢個戶型咧，建議都係要封翻個窗，將佢推出去，咁樣咧你個廳咧先會闊落好多嘅，好嘛？畢竟咧佢係得67平方，好嘛？嚟，跟住我再嚟睇個，帶大家睇埋嗰套3房咧就60萬左右嚇。嗱。呢度咧就係我哋每一層樓嘅走道嘅一個空間啦，啊，嗱呢一個3房88平方嘅，不過呢個係飛機戶型啊，咁隔離咧又係另外一個戶型89嘅，啊，先帶大家睇呢個飛機戶型嘅先，嗱呢個飛機戶型嘅就冇走廊嘅，啊個空間咧實用率就會高好多。但係咧，呢種飛機戶型嘅廚房咧，一般咧就會比較暗嘅，啊，飛機戶型都係呢種戶型嘅一個缺點啦，睇到嘛？望出去嘅對住埲牆，陽光係曬唔到入嚟嘅嚇，所以個廚房會比較黑。但係房間咧嘅光線咧都係冇問題嘅。嗱，呢度係第一間房，啊，冇開燈㗎嚇，而家冇開燈嘅情況，所以3間房嘅採光都係唔錯，唯獨咧就係個廚房會比較黑。同埋呢個戶型嘅一個陽台望出嚟咧，啊，就係我哋小區嘅一個正門入口嚇，3房嘅呢個飛機戶型。咁望到對面嗰度咧就係我哋嘅快線啦，啊，坦洲快線啊。咁我哋小區門口就有個入口嘅，一上去快線咧，你去到港珠澳口岸咧就30分鐘，啊，去到山姆
15分鐘就可以到達嘅。因為呢個位置咧，佢個位置唔差嘅，位置唔差嘅，距離呢個大家往返嘅呢個距離都會比較近。嗱，你睇埋呢間房，呢個就衛生間，公共衛生間。咁呢度咧就係另外一間房啦，大家參觀下。咁呢一隻戶型咧，佢就得一個衛生間呢個飛機戶型係3房2廳1廁嘅。嚟，阿 Sam 就帶你睇埋呢個89平方嘅一個對流嘅一個戶型啦，好嘛？嗱，呢個戶型咧就會比較靚仔，應該會比較喜歡呢隻戶型嘅。入嚟咧，兩邊係對流嘅，因為呢邊有窗啊嘛。方方正正，餐客廳都會比較分離。咁廚房咧，會比較細啲，89平方個廚房會細啲咯，廚房會細啲。同埋個採光咧都比較 OK 嘅，因為我而家係4點15分嚟拍緊嘅呢個樓盤啦，好嘛？跟住嚟睇下個陽台同外面嘅感覺先。咁呢個陽台同啱先個飛機戶型望出去嘅都係一樣嘅，望住我哋小區門口啦，同埋我哋快線嘅呢個方向。咁隔離呢邊咧，基本上以後都唔會有遮擋噶啦嚇。嚟睇下我哋嘅房間，呢隻戶型咧就係3房2廳2個衛生間嘅。咁呢個就係第一個公共衛生間啦。跟住3間房，大家感受下，呢邊一間房，呢邊一間房。咁我企嘅呢個位置咧就係主人房嘅位置啦。主人房咧就係一個套間嚟嘅，帶飄窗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呢度嘅情況就係咁樣啦。在售嘅5棟67平方嘅2房2廁嘅戶型，同埋88平方嘅飛機戶型一個廁所嘅，同埋89平方嘅一個對流嘅戶型2個廁所嘅。有興趣嘅朋友仔咧可以聯絡翻阿 Sam 過嚟現場睇一睇。畢竟呢個價錢喺呢個位置咧，的確可以話係相當之抵買㗎啦。同二手房嘅價錢係咪啊？仲爭好遠。新房嘅價錢你連二手都買唔到。所以呢個價錢係非常之抵玩嘅，即係攞嚟翻嚟住下其實呢個價錢係 OK 嘅，當玩具咁樣咯，幾廿萬係咪？而且同埋全部都係現樓嚟㗎啦。好啦，廢話唔多講啦，有興趣嘅朋友仔咧，通過我哋嘅主頁聯繫到阿 Sam 就 OK 㗎啦。我哋再見，拜拜。